因為試飲嘅就係胎氣。咩啊？唔係胎氣咩？睇住啲字先得㗎。胎菊啊。加金桑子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胎氣咩叫胎氣先得嘅？好啦，咁啊，開個問一問先啦。好啦，好難開，開晒。呢個咩咧？咩錘？呢個胎氣。胎咩啊？胎菊。啊咁似咩錘咧？菊花茶。啊，菊花錘嘅呢個咧。嗱呢個咧，阿古蓮話似一種味嘅。紫菜。係冇錯，啊都話似紫菜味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要試呢樣嘢咧，要咩咧？水。要滾水嘅。同埋咧？茶包。用茶包啦，裝住啦，咁散手啦。咁啊，但係每人滲啲落去啦。嗯。飲幾多？中意啦，一半啦，一半唔使㗎，一半得㗎啦。裝下先，多啲，夠啊！少少入去啦。夠未啊？未，啱炸添。好，夠啦。咁啊，菊花。胎菊。啊，咩叫胎菊咧？即係啱嗰隻花冧咯，未開晒咯。妖，好啦，得㗎啦。好，使多炸落去，好。包翻埋，先一包啊！仲記得點包啊？係啦。好啦，包之中咧，呢度咧就捲埋去，跟住咧開蓋，懟落去。懟落去，懟落去。入邊有滾水落㗎。好啦，咁啊，閂翻個蓋去，咁啊等3-4分鐘啦，咁樣。就可以試飲啦。冇分嘅。但係一樣大細啫。開咗蓋得影翻張相先，開翻蓋先，睇咩叫胎菊。哇！好啊，還快一路飲得啦。開浸完啦，咁啊一路食一路飲啦，咁咧得唔得啊？我哋浸有冇咧？請問而家睇緊咩電視機咁入神咧？聞下係咩先？快！浸少少先，好熱啊！攞下先。好，準備。好熱啊！吞下先得唔得？你咁樣攞下佢咪快到咁樣轉下去。好熱，好熱啊！啊，飲唔得啊？咁滯，似咩味咧？甜舒服辣碟。苦係咪先啊？喂，咁難飲啊！哦，有嗰隻金桑子啊！如果淨係菊花咧，似菊花味。但係已經溝咗啦嘛，下次先試下整菊花啦。如果整菊花好香㗎。